我哋由琴日開始晏晝開始就已經啟動我哋個程序去支援啦。咁我哋嘅支援嘅工作呢，包括呢，其實我哋會擺街站啦，咁樣社工同事，因為其實街站嘅意思係一啲資訊嘅提供啦。好多唔係住大埔嘅朋友仔，佢哋係會攞好多物資入到嚟大埔。咁但其實佢哋唔係好知道啲路位置喺邊度嘅，咁所以我哋就會擺放呢啲嘅街站，咁就讓到啲街坊知道其實啲物資可以去邊度，同埋俾佢了解下而家個狀況咁樣咯。而我哋咧都開放咗個臨時嘅庇護中心啦，就俾居民咧去暫住嘅，俾佢休息啦，同埋暫住嘅。好多嘅香港嘅市民其實咧，只要得知道有事情咧，其實都好多物資啊，都入到嚟大埔啊，亦都有好多嘅支援出到嚟幫到手啦，咁樣係啦，咁所以我哋主要咧都會做好多一啲真係直接去了解下佢哋嘅需要狀況先，然後咧就再揾下我哋相關嘅支援。喺我哋落咗地區嘅時候，發覺其實真係有一啲嘅街坊係唔同嘅庇護中心都已經爆滿咗。因為我哋去到一個會堂嘅時候，佢只能夠收50個嘅啫，但係出邊已經排到有80個人喺出邊，咁所以我哋就發現到有呢一個嘅需要，我哋都即時就嗰一晚就啟動咗24小時開放，咁亦都讓到一啲嘅有需要嘅一啲嘅居民都嚟到我哋呢邊啊咁樣啦。咁除此之外，就係我哋都會去了解一下，其實街坊其實佢哋仲有啲咩需要啦。其實都知道有一啲街坊係我哋嘅學生，咁所以我哋都申請緊一啲緊急援助嘅基金去幫緊街坊或者幫緊我哋嘅學生咯。